大家好，今日就講下點樣處理一隻成隻雞 whole chicken 啊。因為我見好多人咧都係唔知點處理佢，導致食唔到。其實就都好簡單嘅啫。咁今日條片就會講下點樣可以整熟隻雞佢啦，即係唔係話好食咁啊，即係就簡簡單單煮熟佢，咁就可以食下啲切雞啊，又或者係烤雞啊咁樣啦，簡簡單單。咁我哋要有焗爐啦，要有自備調味料啊，條片可能會有啲粗口啊，仲會有啲長，因為我懶得剪。事不宜遲，準備處理隻雞先。翻到嚟就啲雞咧，就根據英國食物安全指引咧，就唔好洗嘅。食先洗啦，魚都係啦，魚洗咗就嗰兩日要食噶啦。雞都係。咁我今日會煮晒佢嘅，所以我就會成隻照洗咧。如果唔係就切完咧，食嗰啲先洗。咁就唔好俾啲水喉水咁，即係俾整啲細菌落去啦。咁翻到嚟咧，有好多人教咧，要點樣省下啲雞皮啊，即係你見到有啲咁樣嘅皮喺上面咧。咁其實就食得嘅。睇下你對於即係煮餸要求幾高啦。咁我個人嚟講就會執下啦，即係至少唔好有條硬毛嗰啲咧插咗出嚟，咁都幾影響食肉嘅。除此之外，個人就隨便噶啦。攞住成隻雞翻到嚟就，其實買之前你最好留意下佢有冇清到咧，因為我都試過咧會清漏咗嘅，都幾癲嘅。翻嚟咁就最簡單就雞胸向上啦。雞胸向上點睇就係你見隻雞髀係向住你嘅，咁就係雞胸向上。菜刀良添記200蚊港幣一把，咁就厚到爆啊！都利嘅雖然。咁我哋一開始就切落去啊。睇住呢度係條胸骨啦，咁佢仲後邊仲有條脊骨嘅，咁避開佢。我哋歪少少攞側根咧就切落去，見唔見到呢度有條骨？我哋係側根切落去。跟住咧，其實如果呢把刀都差唔多利咧，就唔使點樣剁㗎啦，都隻雞。睇手啊！唔好切到手啊！呢啲最忌嘅。切咗上面就切埋下邊。唔記得咗切咗個雞螺柚先。雞螺柚應該冇乜人啱㗎啦呢度。掉咗，跟住再嚟就繼續切。見到啦，條脊骨喺度，咁我哋就側根少少，淨係切啲肋骨，簡單啲。咁就分開咗半隻雞㗎啦。咁點解話教你整全隻雞，一嚟就切開半隻雞？咁因為咧，我哋呢個做法咧，一間用焗爐咧，最簡單嘅方法咧，就係整半隻。你可以分開兩次整半隻，就唔好一次過整。咁你一成隻整點咧？你呢邊咧雞胸肉就厚，跟住入邊咧又唔熟，啲雞髀又厚肉，咁你點樣先整得熟佢咧？你就唔好問我，我都唔識。而家切開咗佢，咁就我哋整呢邊就其實呢邊冇隻骨，我哋留翻呢邊啦。我哋整咗有隻骨呢邊先，咁我哋呢邊會攞嚟焗嘅，洗一洗。因為有時咧，佢雞外邊咧，除咗唔係污糟之外咧，佢會有少少佢啲屠宰嘅時候嘅體液咧留咗喺上面，跟住咧你就有機會即係如果你買翻嚟唔係即刻食嘅話咧，有機會咧佢會有少少其他味喺度。咁我個人嚟講唔係好中意。仲有呢啲皮可以收一收佢皮咧。都唔使都乾淨，不過呢個
後邊攞少少，清少少。頸嗰度啲皮就通常都還好，呢邊啲皮就普通啲。咁咁樣，咁其實咧隻雞烤半雞啊嘛，咁就整完㗎啦。跟住落嚟點咧，就開始準備個焗盤。咁焗盤我哋其實就唔會用個焗盤直接焗嘅，因為我哋如果你隻雞黐住喺個底度咧，咁你就好難熟嘅。因為最簡單最易熟嘅方法咧，就係開風扇焗佢，又或者你唔開風扇照焗佢。不過咧，其實你開風扇咧個溫度輪循咗啦，佢個最熱嗰個點咧係會冇咁熱嘅。咁但係咧就會乾身啲，因為佢吹乾咗，咁就會香氣啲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淨係焗嘅話都得嘅，咁就會有少少燶嗰啲雞翼尖嗰啲，因為佢冇吹散佢咧，佢就會熱啲一啲位就熱啲咁樣。咁點解我話要準備個焗盤咧？就因為我哋懶得洗，你包完張錫紙咧，咁樣你喺上面做調味咧就唔使再洗嘢。調味料可以落啲咩咧？隻雞咁鹽啦、胡椒粉啦，咁呢啲就硬嘢啊。咁幾多適量，胡椒幾多適量。咁剩低落嚟要啲咩咧？就可以落啲快捷蒜蓉啦，又或者係你中意啲沙薑雞嘅落沙薑粉，中意啲土匪雞嘅落孜然粉。跟住我今日咧就整個普湯香香地咁樣嘅啫。咁我哋就落少少豉油豉油雞。咁其實豉油雞都要落鹽嘅，因為你如果淨係靠豉油咧，你就好濕嗰隻雞，你吹唔乾。咁你話使唔使攞紙巾索一索佢？可以，更加上色。咁我懶，因為我今日係教點樣煮熟佢，佢都唔影響啊成個。咁豉油，咁呢個人喜好咧，就落少少昆布豉油。咁日文叫做 U。咁昆布豉油嘅好處咧，就係佢有少少海鮮味，佢可以用嚟煮好多嘢，同埋佢有味精，天然味精，健康嘅。咁總之你中意食咩就加啲落去，樣樣都加啲落去。總之咧鹹嘅嘢又唔好落太多，咁出嚟就會好食嘅。咁頭先話鹽啦、胡椒粉係基本啦，咁油都係嘅，要落少少落去。因為咧，佢如果唔係個皮唔識炸，佢啲油喺個皮底嘅。咁秘密武器咧，講一講，就係有支 Asda 意大利陳醋。咁食呢個沙律食剩嘅，食極都食唔晒。咁我哋今日落少少落去。咁落陳醋有咩好處咧？就係會有少少香氣咧，同埋咧個皮會脆少少。咁其實啲人就教落白醋嘅，咁但係咧。你落陳醋咧都得，跟住同埋仲會上色嘅，即係睇落去深深地色咧就好食啲嘅係咁。你睇落去白賴晒咧就唔想食㗎啦。差唔多，再嚟啦呢個意大利雜草都得嘅，意大利雜草。咁即係想食咩落咩嘅。今日嚟講我就齊啦，可以落少少蒜蓉。呢個係有白醋喺底嘅，咁唔係樣樣嘢都可以落，不過海鮮唔啱落啊至少，但係平時就好方便。至於其他嘢就多少少醋嘅調味，落晒落去，咁點啊？捽啦，攞手捽最好噶啦，唔使洗，即係你洗咗手啦，唔使洗多件。
你係咪都要洗手嘅？咁啊，捽勻佢旮旯底嗰啲大髀罅，咁捽勻佢，捽完咧個皮咧就捽下邊，咁啊捽入邊，咁啊入邊咧就如果你驚佢淡味咧，譬如雞胸肉呢度淡味咧，就可以再落多一次鹽同胡椒呢啲硬嘢。咁啊油落唔落咧就唔使，因為你唔係要炸脆個皮佢。落咗少少鹽，咁啊唔使驚鹹嘅，雞鹹係好夾，唔好落太多啦，當然啊，因為唔夠味有時鹹香味係好重要，襯埋個雞油，咁就搞掂啦。跟住落嚟要啲咩咧？就要個架，咁啊升到上去，咁啊可以貼埋一齊晾住又得，晾高一格又得，都冇問題嘅。咁我擺咗落去先，咁啊隻雞就擺咗落去啦。咁呢隻雞咧1.8 kg 嘅，咁我哋180度咧。我呢個細焗爐佢有啲細火，你可能咧可以細火少少都得。不過我個人嚟講就180度啦，跟住45分鐘係梗嘅。但係呢隻1.8 kg 咁，呢度都900 gram 啊半隻，咁樣都成 kg 啊，加埋條脊骨，咁就約略就加多10分鐘俾佢。咁啊而家55分鐘，咁啊180度開 air fry 咧，其實佢就唔係特別大力嘅，咁啊有風嘅焗爐啦，算係，咁啊大火校準咗180度，咁就焗完翻嚟就再睇咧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直接焗埋佢都得嘅。咁但係我今日咧就想教大家點樣可以切翻做一隻雞。咁就係咁依切嚟嘅，睇下啦。咁我會切完之後攞去炒雞片啊，或者攞嚟整啲煲仔飯啊，或者即係大鑊飯咁樣擺埋落啲飯度一齊煮咧，都好好味嘅。啲雞油又煮晒落去，洗完。咁一隻雞翻嚟咧。其實都步驟一樣嘅，咁切晒佢啲四肢邊呢個雞殼之後咧，就開始切中間咧，就劈翻開兩邊咧，咁就會變翻一樣噶啦。一隻雞翻嚟，第一件事圈咗隻髀先最開心噶啦。咁點解會叫圈咗隻髀咧？因為咧其實隻髀咧連住個身咧就圓形嘅個 area。咁我哋由側跟咧見到佢個肌肉紋嗰度咧，就切落去。要把刀有翻咁上下利嘅，如果唔係咧，你會同啲雞皮喺度磨嚟磨去，唔知自己做緊咩嘅。咁見到條雞肉啦，咁我哋解開個雞皮，因為其實咧啲雞肉係冇連住嘅佢，咁所以你解開塊雞皮咧，其實就已經分開咗噶啦，喺嗰邊嚟講。咁大髀罅嗰度咧，有啲人咧。點講咧？有啲人可能會成嚿切咗出嚟，連埋條脊骨嘅。咁我個人嚟講就唔中意雞髀有脊骨嘅。咁就強迫症啦。如果唔係你一刀切落去咧，就好快搞掂㗎啦。咁呢度切開埋啲皮，咁樣咧，所以我哋掹一掹開佢，就會咧見到佢個大髀骨個波狀。咁見到個波狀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喺佢前面落刀，貼住佢前面落刀，咁樣咧就會成隻雞髀出咗嚟。雞髀，雞髀。咁到雞翼點樣切翻隻雞翼出嚟咧？就係呢個膊頭嚟㗎嘛。咁我哋要切埋個膊頭出嚟。咁我哋就又係雞胸向上。好似頭先我講話嘅雞翻嚟雞胸向上咁樣咧，雞胸向上，我哋見到呢個旮旯底位度，你摸一摸佢，佢個波狀咧就喺呢度，咁我哋就要喺個波狀後邊切落去，或者一路切，你可以一路撥把刀出去咧，佢就會越切越入噶啦。咁企翻直少少。
咁搞掂，咁就切咗隻雞翼出嚟啦，可以變呢個咁一間唔係，不過其實呢個都可以講埋。呢度咧有好多，即係啲超市咧有好多雞翼賣咧，得雞全翼，但係你中意食雞中翼、雞脆啊嗰啲咧，點算？又係摸一摸骨，有個波喺度嘅。咁我哋喺個，因為呢條骨你冇可能切噶嘛，我哋一定係切雞翼啲雞軟骨嘅。咁所以我哋摸完個波，喺個波隔離近雞中翼嗰邊切落去。我哋把刀咧貼住個雞鎚，就唔好攞雞翼嗰邊，貼住個雞鎚喺個骨大波隔離咧切落去。跟住咧，因為佢軟骨嚟，一切就開嘅啦。咁我哋呢度又係咁啊，摸一摸，咁樣咧個胳肋底位喺度。咁我哋咧就又唔好切隻雞中翼，我哋攞隻雞翼尖，咁樣攞隻雞翼尖切落去。咁呢度有隻好靚嘅雞中翼、雞腿同雞翼尖。跟住呢個雞髀又係啦，雞髀你買翻嚟想快啲熟啲，梗係切開佢啦。你去骨都煮得更加快，但係你去骨好耐，我又唔中意去骨。我通常咧切開兩嚿咧就算噶啦。咁我哋摸外邊，見到咧呢度係條雞腿骨，跟住咧呢度咧就有個凹位嘅。咁我哋又喺佢隔離咧切落去。咁我哋咧見到佢雞皮其實兩節色嘅。咁我哋順住兩節色去到嗰個凹位嗰度，呢度係條骨啦，呢度有個波，跟住呢度有個凹位，咁我哋就切落去。咁我哋就有個上髀啦、下髀啦，同埋咧雞翼。咁暫時咧都係唔使剁嘅，係你把刀咧有翻咁上下重，有翻咁上下利咧就切到噶啦。咁我哋再嚟，咁呢個雞胸骨啦。咁呢度隻骨啦，咁其實呢度冇乜肉嘅，咁所以就留翻啲位，即係留翻個雞胸靚少少啦。咁我哋雞胸靚少少要點？咁就切個雞胸出嚟啦。咁你其實可以用手搣出嚟咧，已經離晒㗎啦。其實個雞胸佢係一條好獨立嘅肌肉嚟嘅。咁我哋今日切雞一嚿，咁切埋啦。咁繼續切。如果開咗啦，咁如果佢真係唔得嘅，都會搏兩下，咁解決。咁再嚟呢度呢條雞皮切咗。咁呢度就可能真係要剁一剁。不過呢個雞胸係雞軟骨嚟，其實都唔一定要剁嘅。咁我哋其實咧煮熟咗切又得。生切又得，睇下你想煮出嚟咩樣嘅。你想炒雞件咁樣嘅，你就一定切咗先煮。如果你想煮出嚟好似係好似嗰啲豉油雞咁樣嘅，咁你就熟咗先煮。咁因為我之後先再煮，咁而家又加埋。咁睇下你想點樣食就點樣切啦。咁其實就成塊雞胸喺度，都係打橫切，唔得就搏一下，打橫切，搏一下，打橫切，切到落骨度，好似去唔到喎，搏一下，跟住又係繼續切，搏一下，切。咁其實咧嚿雞煮完咧會有少少熟嘅，你可能咧就你生嘅時候切咧就你留意翻個大細，唔好切太細嚿啊。咁但係咧要均勻。咩叫均勻咧？就係如果你嚿大細唔同咧，咁你就唔同時間熟，咁你煮出嚟咧就有啲生有啲熟，就好大鑊。咁呢嚿又係唔知點煮，咁切晒佢啦。呢個應該切得唔係好開嘅，不過我哋試一試啊。咁呢度肉嚟嘅。咁有啲人可以揾到條雞隻骨落切落去嘅，咁好似咁樣就切得落去。咁有時揾唔到咧，就唯有剝一剝呢個內臟，我哋搣咗佢。
咁啊，留意翻啦，英國啲雞咧就有打沙門氏菌針嘅，咁就應該冇沙門氏菌嘅。咁但係就做人小心啲咧，咁就記得啲生熟嘢就唔好撈埋一齊整，尤其是同雞。咁啊喺啲骨之間落，咁其實呢啲骨都好細條。咁如果你把刀有翻咁上下重，有翻咁上下利咧，咁就切到噶啦。咁啊貓爪呢啲唔使我教啊，呢啲應該大家驚切親手嘅人咧，自己就會熟埋隻手噶啦，你都唔使人教嘅。呢度又駁下去，搞掂。咁啊落多刀，咁啊唔使真係咁手起刀落，呢啲切親手指噶啦。咁啊〜你問我點樣煮嘅話咧，我會生粉撈咗佢，跟住落鹽落胡椒粉啦，又係可以落少少酒類啊，即係紹興酒啊，呢個味淋啊咁樣咧，撈一撈佢都好食。一間隻雞熟咗就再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撈完啲雞，咁就大火炒下佢，咁啊成日炒到上咗色咧。就可以個冚蓋熟嘅。咁點解我會特登開翻個鏡頭咧？係因為咧，我剪咗個棵葱啊，我個親愛嘅小盆栽俾我剪咗出嚟，咁所以就紀念下佢嘅犧牲，就開翻個鏡頭影下佢。咁雞髀咧，我最後咧下髀冇切多一刀嘅，上髀咧我就切多咗一刀。咁喺條骨隔離咧，呢個大髀骨喺度，大髀骨。咁隔離切多一刀，咁等佢嚿肉細啲，咁快熟啲。咁其他咧都同頭先生鏡頭一樣嘅啫。咁大火一揼，個底黐晒落去。石邊。咁其實就唔使係咁懟，你要上色嘅係點？即係咧擺喺度。等佢燶，唔係真係燶，梅納反應。等佢梅納反應咗咧，佢先再反佢。如果唔係你堆嚟堆去咧，全部白爛晒。咁你都唔知堆嚟做乜。得閒喐下佢啲電磁爐嚇，唔係對文格，唔插啲電磁爐啊。自己睇住樣。打佢。邊邊白泥齊啊，香香地。啲難熟嘅打中間嘅。好香。好想快啲食。譬如呢啲不鏽鋼鵝咧，就抵黐嘅咧。佢唔係好黐，你就可以剷下佢。如果真係黐晒咧，就唔好理佢啦。你剷咗出嚟咧，就鑊撈味嘅啫。即係原本就佢黐住喺隻鑊度咧，就冇鑊撈味。你剷咗出嚟咧，就成隻都鑊撈味。唔得啦，燶咗啦，唔好搞啦。就係咁。但係如果你剷得切嘅話咧，佢啲邊底嗰啲邊香咗嗰啲汁佢好好味。睇下講唔講得住？我得閒見我就錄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一邊凍，你都唔知啊！點解啲嘢擺喺度完全係唔識喐嘅咧？咁解。呢啲鑊應該上色上得差唔多，而家啲色上晒喺個底度，喺個黐咗嘅底度。大中間啦，好細都唔熟嘅。
你見呢邊幾個？呢邊幾驚佢。咁煮到差唔多，咁我哋就準備少少水，同埋個蓋，咁一嘢斜落去，有感覺。睇下你幾多啦。咁其實焗翻5分鐘啦，即係你炒到個面已經係咁樣嘅時候咧，焗翻5分鐘咧就得㗎啦。如果你話你頭先炒得好大火，好快上到色嘅，咁你可能就10分鐘啦，焗一焗佢，咁就安安全全，就唔好食生雞肉啦。咁煮到差唔多，睇下啲呢個雞髀咧，隻腳咧啲皮整得爛嘅，咁就真係代表熟㗎啦。咁就插得入嘅，咁就可以收火。咁收火要做啲咩咧？落葱。咁唔使成碟嘢啡色啊，唔知乜嘢嚟咁啊！落翻少少葱落去，好緊要嘅呢個步驟。跟住落少少麻油，唔好多咗會搶，變咗麻油雞。咁撈一撈佢，咁搞掂。焗緊隻雞都仲有20幾分鐘。咁最尾10分鐘嘅時候就睇下火啦，原料就焗燶咗佢啦。咁而家隻雞咧差唔多掂到發熱線，不過就還好嘅。咁等我繼續吹啦，掂到就要喐㗎啦。咁焗完，色水幾靚，好似牛扒咁啦，又唔好即刻切，就等佢 rest 下，收翻啲肉汁先。咁等咗5分鐘，咁搞掂啦。咁嚟睇下隻雞先啦。咁脆又唔係好脆㗎啦，可以再脆啲嘅。不過如果你做得唔啱啦，佢就會變咗好硬一塊皮。咁而家啱啱好，一篤佢有啲肉汁。咁拆隻雞髀出嚟食下先啦。咁熟到啱啱好。咁隻雞其實先醃都冇醃到，淨係咁要捽一捽，整咗5分鐘到，擺落焗爐焗啫。咁睇下隻雞翼。幾靚燒雞翼。咁就一雞兩味，咁30分鐘乜都做得晒啦，咁爭洗嘅啫。咁今日就係咁先啦，鹹味啱啱好，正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有隻炒雞件啊，或者全雞啊，都難理唔到，可以喺英國煮多樣餸啦。